個仔拆完洗衣機又拆電視，係破壞王定係隱藏天才？點樣將呢股啲能量變有用？耶魯大學咧透過 PET scan 咧發現咗一個驚人嘅秘密。佢發現咧 ADHD 嘅小朋友咧，佢嘅前額葉區嘅多巴胺嘅濃度咧喺靜坐嘅時候係一般人嘅58%嘅啫，但係一到佢運作嘅狀態咧，佢大腦嘅多巴胺就會飆升去到287%，就好似一部超跑咁，由0到100咧係1秒都唔使。如果你小朋友個大腦好似超跑個 engine 轉得咁快嘅話咧，肯定會過熱嘅。過熱嘅 engine 咧就好唔掂啦，我哋一定要諗辦法去 cool down 咧。我哋發現咧，原來刺激我哋大腦前庭嘅感官咧，就能夠去到做到 cool down 呢個作用。嗱，要刺激嘅前庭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只要轉個人就得噶啦。咁點樣轉咧？嗱，大家喺辦公室入邊咧，一定有坐過大班椅嘅，係咪好中意攞嚟轉咧？其實轉我哋嘅前庭 cool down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冷靜自己嘅一個方法嚟嘅，因為咁樣咧會觸發到我哋嗰個多巴胺同埋去甲腎上腺嘅荷爾蒙咧協同咁樣釋放。咁點樣可以做到咧？嗱，喺屋企如果有張大班椅嘅話咧，就可以配合一條好安全嘅孭帶，好似咧我哋揸車帶安全帶一樣，咁啊好好綁住小朋友喺個大班椅嗰度咧，幫佢慢慢咁樣轉動。咁轉幾快先至啱咧？嗱，學術嘅研究發現，當我哋嘅轉動咧去到14下每1分鐘嘅時候咧，我哋小朋友嘅視覺同埋運動嘅協調嘅準確度咧，就會提升咗83% 咁多。咁點樣先至可以喺屋企幫到小朋友 cool down 佢個超跑嘅 engine 咧？咁嗱，好簡單，記住一個法則叫做25同埋8。咁咩嚟嘅咧？嗱，20就講緊20分鐘嘅旋轉嘅訓練，咁其實咧有效激活我哋嘅前庭感覺嘅。咁5咧就係一個5分鐘嘅負重嘅深蹲，佢每公斤嘅小朋友嘅體重咧，大概負重0.7公斤嘅重量咧就足夠噶啦。而8咧係8分鐘嘅節奏嘅跳躍，透過咧啲140個 BPM 嘅一啲電子音樂咧，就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嘅，即係大概咧係一個4拍4嘅一啲節奏啦。柳葉刀嘅實驗結果嘅發現咧，其實咧持續8週，頭先25-8呢一個法則嘅話咧，可以降低呢個衝動行為58% 咁多喎。下一集咧，我哋咧就會破解一下我哋啲超敏感嘅一啲小朋友點樣咧可以透過我哋預防佢觸感過敏嘅一個情況咧，去引起一啲嘅學習上咧，甚至乎溝通上面嘅不方便嘅喎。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嘅內容嘅話，歡迎大家 comment、like and shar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